今日咧要同大家介紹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喺短時間裏面將我哋嘅能量改變。我覺得咧係非常容易做到，同埋都算係 BB 班嘅嘢嚟嘅。喺呢幾個月啦，有啲片咧除咗講水晶之外，其實嘅內容咧都比較深入。但係今集嘅內容咧就會簡單得多啦。我成日都講要改變我哋嘅能量咧，首先我哋要改變我哋嘅諗法，因為每一個諗法都係一種能量嚟噶嘛。但係今日我哋連諗法都唔需要改變，我哋淨係需要改變我哋講嘅嘢啫。今集呢個方法咧係簡單到咧，你唔需要改變你嘅諗法，即係話你繼續咁樣諗係冇所謂嘅，因為要改變一啲我哋一直以嚟有嘅概念或者係整個思路，其實係需要少少時間嘅。有好多人亦都會覺得未必咁容易啦。今日我要教嘅方法咧，喺你未改變到你嘅諗法之前，我哋由我哋嘅說話開始先。你只需要避咗以下呢5種講嘢嘅模式，淨係唔好講呢啲說話出嚟，即係你同你嘅朋友嘅傾偈嘅當中都唔好講，要戒咗呢啲說話。其實我哋嘅諗法同言語都一樣有能量喺度，係一樣好緊要噶。我哋嘅諗法會影響我哋對事情嘅做法啦，更加會影響一啲我哋肉眼見唔到嘅能量。我哋喺未真係長遠地改變到我哋諗嘢嘅方法之前，我哋改變咗我哋講嘢嘅方法先。我記得咧，我喺讀臼井靈氣療法嘅時候咧，有一個字走咗出嚟，其實就係講呢件事啊，叫做言靈。意思就係指言語有佢哋自己本身嘅靈魂，即係可以話係靈力或者係佢嘅魂魄啦。我哋講出嚟嘅嘢會影響我哋嘅現實。好嘅言語可以為我哋招來一啲福氣，但係壞嘅言語亦都會為我哋帶嚟厄運。其實呢一種可以話係言語會實現嘅一個信念。如果我哋喺顯化嚟講，即係假設法則入面啦，其實呢一啲就係肯定語句啦。就算你本身唔係勁信嗰一件事，但係你每講一次出嚟嘅時候，就係肯定多一次。喺開始講係邊5種語句之前，大家 subscribe 咗我嘅 channel 未咧？記住要撳埋隔離個鐘仔，當我有新片嘅時候咧，大家就會即刻知道啦。仲有記住要 follow 埋我 IG 啊，因為而家大概2個星期咧會有一次嘅 IG Live。喺 IG Live 入面會同大家傾下偈啦，講下一啲熱話，又或者喺一啲嘅題目裏面咧更加深入探討，尤其是咧會俾更加多實例大家，咁大家就會更加容易理解明白同埋做到，繼而可以更加快幫大家提升運氣同埋達到目標。好啦，事不宜遲，我哋即刻講第一類。呢啲說話咧，可能係一啲好細嘅嘢，平時大家講出嚟嘅時候咧，未必好為意嘅。我呢度俾幾個例子大家。我冇抽獎運，我八字勁多水，所以今年唔好運。我年紀大，所以學嘢冇咁快。我由細到大都冇語言天分。我 O 型血，所以成日都被蚊針。算命師傅話我條命好惹是非，好多小人。我成日都好容易俾身邊有負能量嘅人影響到我情緒。我儲唔到錢，我係 I 人，所以好難識新朋友。我更年期，所以瞓得唔好。我成日都唔見嘢。基本上就係一句句子，如果有一個我字，然後後面係一個負面嘅狀況，唔好理佢係唔係一個事實，但係我哋都唔好將佢講出嚟，因為我哋要明白到我哋每一次講出嚟，其實就係將能量再放喺呢一個狀況嗰度。當然，如果最好可以做到嘅係，我哋個心都唔係咁樣諗啦，即係唔好成日諗住自己呢樣嘢唔好，嗰樣嘢唔好，嫌棄自己。如果你真係覺得有啲嘢唔好嘅，一定係有方法可以改善。即係我哋可以諗下有啲咩方法做得好啲。如果你嫌棄自己肥嘅，咁你咪去減肥咯；瘦嘅咪增肥咯。唔好不斷去鞭打自己。點解呢樣嘢唔好啊？點解我會咁樣㗎？我直情知道有啲人咧，自己同自己講嘢或者對住塊鏡嘅時候咧，真係會咁樣話自己嘅。咁大家就盡量唔好啦。第二種係講你身邊嘅人或者發生嘅事，如果嗰個事情唔係喺你想要嘅方向嗰度發生，又或者你唔想佢繼續係咁樣嘅話，我哋亦都唔好將佢講出嚟，擺喺個心度就算啦。例如你同你嘅朋友傾偈嘅時候，我可能會話：喂，我奶奶勁惡啃啊，好難相處。我老公個人咧係完全唔識顧人感受啊，我都唔明點解我老婆成日都要小題大做。我個仔咧真係唔高咯，佢可能似佢老豆同埋佢瞓得少啊。我老闆嗰個管理 style 咧係好中意俾壓力嗰啲員工，哇！所以同佢做嘢好辛苦。隔離位嗰個同事唔中意我啊，我屋企個姐姐勁蠢。我中意嗰個男仔咧係逃避型人格啊，所以咧佢唔會表達佢自己嘅感受。我哎呀，老闆嚟話你真係，我已經話咗唔得噶啦，你仲要咁嘅，你完全唔理我幾咁難受嘅你。
以上講嗰啲說話嘅情況，如果你係唔想佢繼續發生嘅話，即使你個心裏面已經認定咗嗰個人係咁樣嘅性格，或者嗰啲事情係咁樣噶啦，但係我哋唔好再講，因為我哋每一次講將能量放入去，我哋亦都會令到嘅情況變得更加嚴重。如果你真係好想同人傾訴嘅，我哋試下學識點樣將一件事講出嚟，而唔係將一啲事歸納成為一個性格。例如你可以講同呢一個人相處嘅過程，但係唔係肯定呢一個人佢點樣諗你，或者佢嘅性格係點樣去做出呢個結論。亦都可能有啲時候係有啲人問你，你呢一方面係點樣啊？而家如果你個狀況唔係咁好嘅，你都可以選擇唔講出嚟。咁你可以話都 OK 啊，然後集中去講一啲好嘅嘢。例如你可能已經單身咗一段時間，咁你一路都係想拍拖，有朋友過嚟關心你，你有拖拍未啊？咁你就唔好講嗰啲，哎呀咧就好難識人啊，而家都冇人追啊，都唔知點啊。你可以選擇話，我有 update 嗰陣時再話俾你知。當你發現你減少咗去講一啲形容一啲情況唔係太好嘅句子嘅時候咧，你嗰個狀況會不知不覺咁樣改善噶。咁當然亦都有一啲位係例外嘅。如果當你覺得有啲事情真係造成你嘅困擾，你需要同一啲專業人士去傾嘅話咧，咁你亦都可以將你嘅感受講出嚟。不過如果你淨係去同你身邊嘅人或者啲朋友去敘述或者交代你嘅狀況嘅話咧，我哋就盡量去避免講呢一啲唔好嘅事啦。呢啲語句咧，我就唔特別講係啲乜嘢啦，但係個範圍可以係好大嘅，包括你以前可能有一段時間病過，又或者以前可能點樣俾人啊，有人點樣傷害你，嗰個人幾唔啱，對你幾衰都好，直情唔好再提，除非亦都係啦，你係喺一個專業嘅療癒環境。但係如果你同一啲朋友去傾你嘅往事嘅話，我就建議大家唔好講，因為每一次我哋去講嘅時候，我哋都會將過往一啲唔係咁好嘅能量帶翻而家呢一度。有好多人喺病咗一輪之後會講佢哋嘅病嘅經歷係點樣啊，會幾辛苦啊，又做過啲乜嘢嘅療程啊，可能講當時幾咁困難，自己點樣勇敢面對。雖然咧佢哋係可以用一個我覺得呢件事已經係過咗去咁樣嘅方式講出嚟，但係其實同樣都會將嗰種能量拉翻去而家呢一度。如果你真係需要講嘅話，可能你真係講一次兩次就好停啦，就唔好所有嘅朋友你都要去講一次，不斷喺度重複。我真係識得有啲人喺癌症好翻之後嘅幾年，不斷去同佢一啲熟又好，唔係太熟嘅朋友去講佢嗰幾年點樣過啊，捱過啲乜嘢嘅療程啊。可能佢講出嚟係一來係敘述嗰件事啦，又或者係 update 下朋友啦，又或者係想得到一啲朋友嘅支持。但係確實咧唔係一個太好嘅做法。我自己咧從來都唔講翻以前一啲唔好嘅事嘅，尤其是當我哋去講翻以前嘅事嘅時候咧，我哋好容易會唔覺意咁樣 victimize 咗自己，即係自己有咩受過傷啊，人哋可能又點樣對自己唔好啊。我自己嘅處理方法就係，如果嗰件事我真係需要去療癒嘅，我就去做，然後就去等佢過去啦。我呢度講嗰個投訴任何嘢咧，唔係話你隔離屋晚半夜喺度開 party，你去投訴嗰一種嘅投訴，而係喺我哋嘅言語上邊，我哋好多時都會唔覺意去反映我哋對一樣嘢唔滿意嗰一種嘅怨啊。例如前面嗰個人行得勁慢咯，阻住晒條路。哇！競爭香港啲天氣又濕又熱，隔離位嗰個阿伯講嘢勁大聲啊！哇！呢間嘢啲嘢都唔好食嘅，又貴，都唔夠另一間餐廳好。你可能會覺得喂，呢啲事實嚟嘅喎，事實都唔講得，唔係完全唔講得嘅，但係最好減少，減到好少好少好少咯。因為當我哋用個口去講一啲唔好嘅嘢，其實無形間都會容易吸引一啲唔好嘅嘢過嚟我哋嗰度。除此之外，我哋亦都會發現咧，我哋喺好多事情嗰度咧，會慢慢變得更加挑剔，而且亦都會逐漸咁樣去忘記我哋對一啲事應該有嘅感恩嘅心啦。即係你越睇啲嘢覺得佢唔好，你就會越睇到其他嘢都有唔好嘅嘢咯。如果你覺得哇唔係嗰件事真係好難頂咧，我建議你用第二啲方法，將能量放翻喺一啲有建設性嘅事情嗰度。例如我哋唔係淨係不斷話嗰件事，或者我哋去怨可能隔離嗰個人嘈先算啦，我哋咪同佢隔開少少咯。或者我哋試下諗一啲方法，唔喺嗰個環境嗰度咁耐，前面嗰個人行得好慢，我哋咪試下行開少少，或者越過佢咯。天氣又濕又熱，咁我哋可能試下多啲喺屋企，減少一啲
啲喺戶外嘅時間，或者開冷氣、開抽濕機。間餐廳啲嘢唔係好好食嘅話，我哋唔好一直喺度怨，一直喺度講，我哋要識得停。可能講咗一兩句提自己停啦，下次咪唔好再去咯。我哋去學下、試下去改變嗰個狀況，但係唔好淨係去專注一啲我哋改變唔到嘅嘢，即係直情咧連嗰個怨言啊同埋嗰啲去 complain 嘅能量，我哋都唔好用落嗰啲事嗰度。我哋可以着眼我哋眼前有啲乜嘢解決方法，我哋有啲乜嘢可以做，可以去幫到個情況。就算真係咩都做唔到，我哋去怨，我哋將個能量放喺嗰啲改變唔到嘅事嗰度，其實嗰件事都唔會好噶。因為都改變唔到嘅話，我哋要去咁樣怨都冇用噶嘛。我哋着力去解決嗰件事或者改變嗰個狀況，一嚟就實際好多啦，二嚟都可以幫助我哋更加勇於去面對一啲困難同埋挑戰，尤其是係一啲唔太順利嘅狀況，長遠嚟講其實都係幫助自己嘅成長。我覺得呢個咧真係最多人發生啦，但係其實我覺得咁樣用能量係最唔抵嘅，尤其是嗰啲人唔係我哋真係喺現實生活識得佢嘅喎，即係如果你識得嗰個人，你去八卦佢啲嘢，你講佢唔好，咁簡單啲嚟講就即係講人哋是非啦，咁已經係唔好噶啦。但係有一啲時候係你根本就唔識得嗰個人，可能係一啲時事新聞嘅主角啦，又或者係一啲明星或者名人，即係我哋可能喺社交媒體度見到一啲事，然後我哋可能會同親戚朋友去評論呢一啲事情，當我哋去講人哋嘅一啲唔好而加咗自己好多嘅意見落去，其實同樣地都會令到我哋自己能量唔好啊。有啲人可能喺評論嘅時候咧就會好 mean 咁樣講一兩句啦，亦都有啲人咧係圍埋一齊，然之後會講一段時間。其實兩者都唔好，即係我哋就唔好講到話呢啲係犯口業咁嚴重。但係當我哋講人哋唔好嘅或者講人哋是非，其實嗰個能量都會翻嚟我哋嗰度噶，即係可以話我哋自己去招惹呢啲能量翻嚟。間唔中我哋可能去食飯或者搭車嘅時候咧，都會聽到附近嘅人去評論一啲事。有啲人咧可能係講成程車噶，即係佢哋嘅說話當然係好 mean 啦，成件事亦都係頗為負面啦。我聽到佢哋講出嚟嘅時候咧，仲要帶情緒噶喎，有時可能係妒忌，有時可能係嬲，即係可能會講呢件事個主角啊有幾 cheap 啊，形象有幾差啊，點樣做得唔啱啊。由今日開始我哋試下減少呢啲說話。如果譬如係成班朋友食飯，咁個個都喺度講你唔想參與嘅話，咁你咪笑下點下頭咯。嗱，講出嚟呢啲說話咧就一定係唔好噶啦。不過而家喺好多社交媒體上面咧，啲人就算唔係用把口講出嚟，都會打字出嚟噶嘛，其實都係一樣，都係唔好噶。所以大家咧去睇一啲唔係太關自己嘅新聞或者一啲事嘅時候咧，唔好太過喐緊太多情緒，亦都盡量減少一啲有負面嘅說話。無論係每一句說話有佢自己嘅能量又好，你講出嚟係做緊肯定語句又好，就算你而家未可以改變到你內心真實嘅想法，但係我哋第一步由我哋嘅說話開始，我哋控制下先，之後咧你會發覺你身邊嘅嘢會開始有改變噶啦，因為個磁場就會變得唔同咗噶啦。今集講住咁多先，走之前記住 CLSS， 下集再見，拜拜。